今日離開 TVB 探朋友，就順便帶大家嚟到咧參觀呢個 TVB 啊。平時咧 TVB 係唔對外開放嘅，咁所以要預約咧先至可以入到去嘅。而預約咗成為訪客之後咧，其實可以揸埋自己架車入去嘅。咁就先將自己嘅車牌報備咗啦。咁去到閘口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識別到，就會為你開閘噶啦。咁入面嘅停車場咧，亦都係免費泊車嘅。咁嚟到呢度參觀，第一件事呢，我就選擇咗參觀個 canteen 先啦。喺 TVB 嘅主體大樓當中呢，有一層就會係有 canteen 啦，同埋有西餐廳嘅。而西餐廳同埋 canteen 之間呢，仲有一個平台嚟到隔開佢哋噶。咁西餐廳嘅門口位呢，都係種滿咗花花草草。適逢我嚟嘅時候，佢牆上面嘅杜鵑花亦都係開咗花，咁都幾靚嘅睇落去。而另一邊廂呢，就有個好大嘅 canteen， 咁佢嘅模式呢，就好似快餐廳咁樣，一入去買完俾完錢呢，就自行去到攞餐，攞完餐呢，就可以隨便揾個位嚟到坐低食嘢噶啦。好啦，咁個扒雞蛋三文治就到咗啦。呢個呢，就係 TVB 入邊嘅名物嚟嘅。咁啊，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啊！哇，啲芝士都爆晒漿噶喎，同埋佢外面咧看過係非常之脆。嗱，呢份三文治咧18蚊，我覺得係抵食嘅。我咬咗一啖咧，啲芝士仲張住個口嘅。咁喺食完嘢之後呢，佢 canteen 出面嘅平台啊，仲會見到一間咧銀行噶喎。咁呢間就係上海商業銀行啦。咁佢唔只有分行喺呢度營業啊，旁邊仲有部 ATM 俾大家去到撳錢噶。咁真係可以講翻句啊，喺 TVB 翻工呢，就真係唔使帶錢翻工嘅，因為喺公司裏面就有得撳錢啊嘛。咁我哋離開咗 canteen 嗰層呢，就喺下面周圍參觀下啦。咁原來 TVB 入面呢，仲有一間 OK 便利店嘅。咁唔知佢呢間 OK 會唔會係開24小時呢？不過咁都係方便翻佢哋嘅員工去到買嘢食、買嘢飲嘅。甚至乎有啲劇集，如果需要用到便利店嘅場景，佢哋喺自己公司嘅範圍內呢，都可以取到景，就唔使出街啦。跟住我哋會路過好多擺道具嘅地方啦，咁亦都見到一個假嘅消防站啦，仲有部拍戲用嘅消防車添。跟住我哋行下呢，就嚟到咗呢個新聞部樓下啦。咁佢樓下啲停車位呢，係泊咗好多部採訪車喺度嘅，亦都有啲大型嘅指揮車，可以作為呢個流動嘅新聞指揮中心。而由於新聞部上面呢，就唔係一個可以隨便拍攝嘅範圍啦，咁我哋就只能夠係影到佢樓下嘅啫。咁沿住新聞部一直去，就係大家平時睇 TVB 嘅劇集裏面成日都會見到嘅一啲外景場地啦。咁佢外景呢，都分咗幾個部分㗎。首先嚟到睇嘅呢，就係一個比較民國風嘅建築群啦。咁入到嚟呢個外景區呢，會見到佢啲街道呢係做得幾真實㗎。旁邊仲會有啲鋪頭，鋪頭嘅招牌上面呢，亦都係寫住佢哋係開啲乜嘢嘅業務。咁仲有一啲合乎嗰個年代嘅道具啦，例如係人力車啊、木頭車啊咁樣啦。咁仲有一個民國風嘅舞廳。跟住再行入去呢，就會見到一個比較熟悉嘅地方，成日都會喺劇集度見到嘅教堂。呢個教堂真係拍過唔少戲㗎，有好多劇集裡面嘅結婚場景呢，都會喺呢個教堂度取景嘅。再行下呢，仲會見到一個火車站。呢個火車站呢，就寫住黃埔火車站，應該就係拍上海灘啊嗰啲劇集會用到㗎啦。咁民國時期嘅嗰啲火車站嘅建築都係比較簡陋嘅，而佢火車站嘅旁邊呢，仲整咗一個火車嘅月台，仲有一部好逼真下嘅舊火車，連埋個火車頭嘅喎。咁睇完民國風嘅外景區呢，我哋就開始進入古裝街啦。古裝街嘅範圍呢，貌似就大少少，而且仲有唔同嘅古裝場景啦。咁有啲就係平民嘅街道啦。有啲就比較係富貴嘅人家或者係衙門嗰類啦。咁有啲地方佢都動咗塊牌，話唔係工作人員呢，就唔俾進入嘅。
咁古裝街其實都做得幾別致㗎，好似一啲平民家庭門口有口井，嗰口井佢都係做埋出嚟㗎。咁我哋行下嘅時候呢，亦都見到一個好大嘅衙門。嗱，呢個衙門呢，就係寫住開封府，咁應該就係拍包青天劇集用㗎啦。不過而家冇戲拍嘅時候呢，佢開封府門口都係擺咗幾多雜物㗎。而平時喺劇集裡面見到嘅擊鼓鳴冤嘅嗰個鼓呢，就冇擺到出嚟門口㗎。咁由於 TVB 而家嘅劇集產量都係下降咗好多啦，咁古裝街有好多地方呢，都係睇得出係荒廢咗好耐，甚至乎有啲呢封晒塵，擺滿晒雜物。而家我哋見到嘅呢條古裝街就應該係經常都喺劇集出現，我哋仲見到前面掛晒五顏六色燈籠。呢一座建築物呢，應該就係拍古裝片裡面嘅青樓啦。咁我哋喺古裝街度兜咗一個圈，最後呢，亦都見到一個好宏偉嘅一個城門啊。咁呢個城門呢，佢係有寫住字㗎。城門嘅旁邊呢，亦都係有條樓梯可以走上去個城樓上面㗎。呢度有塊牌就寫住安檢處。咁古時候嘅人啊，要出呢個城門，就等於我哋今時今日要過羅湖口岸一樣，都係要過安檢嘅。咁我哋過咗安檢，出咗呢個城門出面啦，咁就見到城門外面呢，都係擺晒雜物㗎。咁睇完古裝街啦，我哋出返去我哋泊車嘅停車場，隔離呢，就係攝影廠啦。咁由於攝影廠入面，尤其係舞台嘅方向啦，就係唔可以隨便拍攝㗎。咁所以我哋都好守規矩，淨係影一影個觀眾席俾大家睇下。而攝影廠嘅通道出面呢，就擺咗好多一個個嘅 locker 啦。咁呢啲 locker 呢，亦都係好多藝人去到用㗎啦。而平時有啲咩活動，大家見到同藝人嘅合照呢，好多都會以呢個作為背景嚟到影嘅。而攝影廠出邊嘅 blog 仲擺咗好多嘅藝員通訊啦、公司通告啦。咁大致上呢，今日參觀 TVB 嘅行程就嚟到呢度啦。據聞 TVB 將來呢，就會將古裝街好似拍攝基地嘅形式呢嚟到開放俾公眾預約參觀使用㗎。咁希望呢件事係真㗎啦，咁到時可以入嚟影下靚相。咁今日我哋條片呢，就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頻道，拜拜。